嗰陣時都做咗成20鬆啲年嘢啦，嗰陣時，咁就諗住點樣去有啲突破自己嘅，咁都好似做極都係咁，做極都係咁。咁但係當時諗就係我有啲咩未做呢？嗰陣時就係好似冇乜點樣喺學術上再去有啲鑽研啊。咁讀書呢，永遠就係最好嘅時候啦。點解呢？其實大家都有好多經驗，人生裏邊無論係人生路程嘅，或者你哋工作上邊嘅，會有好多經驗累積咗嘅。讀書只係幫大家梳理翻之前行過嘅路，同埋做過嘅嘢係啲乜嘢嚟嘅啫，即係梳理一次幫自己。咁我就嗰陣時就做咗呢一樣嘢。咁讀演藝呢，就因為我自己嘅本行係做演員啦，即係當時咁我想喺表演事業上邊真係幫自己即係齊整翻一次自己嘅嘢啦。咁就膽粗粗就翻去演藝試下報一個碩士課程啦。咁佢又收我喎，咁你收我咪讀咯。正所謂一理通百理就明㗎啦。咁累積咗自己好多經驗，而家只不過係齊整翻一次，咁咪將自己所有嘅累積翻，變翻一個嘅叫做文字嘅版本，即係我哋叫做學術啦。咁啊擺翻出嚟啦。咁讀咗2年，咁啊攞咗個碩士之後，咁啊覺得橫掂都係啦，再讀，不如讀多個啦。因為嗰陣時咧，其實諗住係想讀個博士嘅，咁所以就不如我試下讀中大啦。中大就讀咗一個文化管理嘅碩士，咁喺嗰度又讀咗1年。咁嗰年咧就唔係都讀咗2年啦，因為我冇讀 full time， 讀 part time， 讀咗2年，咁就用2年嘅時間，咁又繼續讀。咁因為橫掂你都寫開嘢，其實都係咁樣噶啦。但係咧對我嘅啟發就真係幾大，因為以前咧就係做演員咧，好主觀，但係當我讀管理嘅時候就要好客觀，即係完全係2個睇嘢嘅態度嚟嘅。咁就係讀完嗰個之後，就開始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咁我就先放低咗唔讀博士呢個諗法先，想重新翻去做創作。咁但係就開始轉其他崗位啦。咁啊試編劇啦，試導演啦，咁跟住最後試監製啦。咁就因為呢啲比較客觀啲嘅角度去做嘅崗位嚟嘅。咁跟住就一路做咗咁耐，咁就到而家就跟住就係不如試下唔做嘢咯。我而家都話每一日我做嘅嘢呢，就係我起身想做嗰一樣嘢就做嗰樣嘢，即係而家好隨心，唔係活喺一個計劃裏邊。即係我就話可能好多朋友，特別係我係有喺一啲小學或者中學裏邊，我都有做一啲講座啊。咁佢哋好中意叫我做一啲關於人生規劃嘅嘢，所以但係我唔敢用我自己做例子啊。即係我話我而家個人生規劃就係冇規劃咯。咁就會好嚇親啲先生嘅，即係唔可以講呢一樣。佢哋唔得，佢哋唔得嘅嚇。咁但係如果大家我哋都已經係喺呢個即係生活咗咁多年，其實諗翻轉頭啊，你想人生有規劃，定還是俾規劃咗我哋嘅人生？即係呢一個呢，其實就係我去到而家嘅體會嚟嘅。我哋應該有一個目標，有一個方向就夠啦。千祈唔好俾個框架框住自己，因為我哋如果框住自己呢，我哋永遠就喺個框架裏邊生活啊！成日話 think out of the box 啊嘛，我哋要離開個框架去邊噶嘛。所以如果我哋再要喺個框架裏邊框住我哋嘅人生，我哋嘅人生就係咁樣。所以瞓醒覺開心先，想做乜嘢就去做乜嘢。無論佢係高嘅、低嘅、直嘅、彎嘅，都係一條路。係啊，咁就如果冇呢，咪自己行條路出嚟咯。因為路係人行出嚟噶嘛。係啦。咁所以呢個世界唔會，即係我一句最老土啊，即係我冇路行啊，無路可走，我唔覺得係嘅。係啦。因為每一個人一定自己有條路嘅，爭在你係條路。你覺得係直啊定還是彎？同埋一樣嘢就係，當你行緊嘅時候，你係睇唔到究竟條路係直路定還是彎路，喺高處定還是低處嘅，因為你都係咁樣行嘅啫。咁你幾時會知呢？過咗之後，望翻轉頭你先知，原來條路好直啊，或者係有上上落落，係之後先知嘅。
所以我成日就係話當下最緊要，最緊要係當下你嗰一刻你點樣處理嗰條路啊，而唔係好辛苦啊，佢係咁兜彎，咁兜彎咪兜彎咯。我成日話咧，人生嘅路如果太平坦咧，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點解咧？因為將來咧你冇嘢寫啊，同埋我哋點樣會睇到自己嘅能力或者自己嘅性格喺邊度啊？就係因為大家嘅路可能有一啲顛簸，通過呢一啲俾自己嘅考驗，先見證到自己嘅能力喺邊度。咁所以經歷一定個個都有，爭在就係你喺度呻啦，定還是係即係我哋叫做過咗佢咯。開心面對，開心面對咯。正所謂關關難過，關關過。得嘅意思即係話嗰樣嘢去到我身上邊，俾到啲着數我，係咪叫做得啊 ？OK， 咩叫做失呢？即係話我本來已經擁有嘅，我係既得利益者，我冇咗，就叫做失。大家係咪可以咁理解先？得同失 ，OK， 好啦。邊個話俾你聽？你而家今日攞到嘅嘢就係對你有好處嘅？冇人講過㗎。今日你攞到嘅，你以為係對你生命裏邊有一啲着數嘅嘢，可能隔咗2日之後，就係對你最唔好嘅嘢。呢個呢，大家要諗清楚何為得，何為失。唔好諗住我即係得多定失多，因為會因應大家唔同嘅時間點呢，嗰樣嘢係會變嘅。即係我成日話，即係你睇外國有好多新聞都係，佢中咗一啲彩票，攞咗幾廿億咁樣，哇得啊得啊！但係跟住佢就好快墮落啦、吸毒啦、所有嘢最後就好快使晒啲錢，甚至乎破產，甚至命都冇添，命都冇中到親嚟。咁究竟佢嗰張彩票係得還是係失呢？但係佢當下係得嘅喎，因為着數俾咗佢啊嘛。但係隔咗幾年就係失啦。咁所以唔好咁計較，究竟嗰啲嘢對你係咪有着數？即係我自己覺得係。今日嘅得唔等於你將來嘅得，今日嘅失亦唔等於你將來嘅失。即係呢個大家要衡量翻，成個人生路程裏邊有好多嘢係會不斷轉化。即係如果我哋話，我而家要得到好多嘢，唔好諗呢啲嘢，反而係我哋開唔開心。即係而家攞咗嗰啲嘢係咪開唔開心？開心第一樣嘢最簡單嘅啫，就唔好獨佔啊！開心要同人分享。即係題外話講一個最簡單嘅就係咩叫快樂啊嘛？真正嘅快樂唔係你擁有咗嗰張彩票。即係當然話你咁清高咁樣，唔係呢一樣嘢。真正嘅快樂係我令到其他人快樂，人哋嘅快樂彈翻落去我自己嘅身上邊，嗰種嘅快樂先至係真正嘅快樂，先至會真係會令到一個人感覺到喜悅嘅。老係一件好事。因為老其實就係我哋人生嘅見證啊，即係見證咗我哋行過呢啲路途，咁我哋咪去到呢個階段咯。人好有趣嘅，我成日話呢，好中意即係講話人生生老病死係必經階段，咁但係我哋好中意去違抗呢個自然嘅喎。嗱，我哋生咗出嚟，我哋唔想再生啦，違抗咗個自然啊。咁我哋病。我哋好驚病喎，我哋一病咧就即刻唔開心咁樣，但係我哋唔會享受嗰種病嘅，咁我哋就唔想病。老就好驚老啦，死我哋好怕死，我哋每一個階段我哋好想同佢對抗啊，所以我成日覺得人類呢一個物種係好矛盾嘅，即係一個最簡單嘅就係我哋唔會因應個天氣，我哋去生活或者生存添啊。嗱，我哋熱，我哋開冷氣，凍。我哋開暖氣，咁熱咪熱咯，凍咪凍咯，即係我哋應該要跟翻嗰個大自然嘅規律去行。咁老咪老咯，病我咪睇醫生咯，而唔係老我就要驚，病我就要呻，唔係。我哋應該係要面對佢咯，因為每一個人都會經歷，
每一個階段，我哋都應該係要開心地去睇住佢，而唔係恐懼佢，要適應佢，係咪啊？一定會出現㗎嘛。要適應佢咁老咗咪老咗咯。